翁靜晶，危險人物2.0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.0，身邊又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，同大家一齊拆解奇案。開場白多咗句嘢嘅，係啊，嚇諗咗幾耐啊？諗咗都好耐㗎啦，因為我咁耐都一樣唔得㗎嘛嚇，學你話齋。嗱，我哋本來係講奇案嘅，但係既然你咁精靈，我哋唔好講奇案住咧。係。講下最近你做過啲咩好嘛？最近做過啲咩啊我？最近你走去一個網台度接受訪問，講咗我好多嘢喎。係啊，因為嗰次 Google 啊，咪10大 YouTuber 啊，咁又兩個都10大嘅，佢兩個都咁啊10大嘅就嗰個台係一個係回80啊嘛，係咪？就我哋睇回80，白色嗰個背景好清雅噶嘛，係咪嗰個啊？係。你講咗我好多嘢，我背頂嚇。我係講事實啫，都係好嘢嚟嘅，我覺得係。嗱，你而家可以冚埋啲嘢啦，因為咧呢集唔講奇案住，我講你先。好突然係咪啊？哇，原來咁㗎。係咪好突然啊？係啊。係啊，你係。哇，辛苦過回80好多，回80好輕鬆嘅啫。你講啲唔講啲喺嗰個回80嗰度，你講咗幾個故仔啊？你講咗第一個故仔，話咧我哋代表間建築公司。係。咁咪點啊？我講咗嘅喎，兇神惡煞成班人湧上嚟。不如講多次個故仔，我話俾你留咩啊？你講，因為咧你上嗰個節目，你就話你要回憶同我一齊做案件嘅點滴啊嘛，係咪？係。都講得幾好嘅。咁不過你講多次，究竟嗰次咁深刻印象係咩嚟㗎？嗰次咧，其實就好似講案件咁啦，突然間收到個電話打嚟，就話咧怒氣沖沖咁嘅，就唔係淨係一個人打嚟喎，後邊仲有成班人嘅聲音喎。就話咧，你哋係咪代表嗰間建築公司嘅咁樣噶嘛？咁啊，我哋都話係啊咁啦嘛，係啊。咁咧就得啦，等我。咁樣我哋就即刻抄咩事咧？喂，咁啊抄到咧，原來佢哋朝頭早已經喺另一個地方發難過噶啦，就搞咗好大鑊嘅嘢出嚟咋，我冇講嘅就搞咗好大鑊嘅嘢出嚟噶。咁啊話，得啦，我哋而家上嚟啊，你代表佢啊嘛，我哋上嚟收數，因為有汗出冇糧出咁樣。咁嗰啲大晒噶嘛，有汗出冇糧出，我哋都好震驚。咁啊，咪等佢咯，咁樣冇嘢噶。咁啊，你喺度啦，我啦，你嘅秘書啦，同埋成間公司所有嘅人嘅當時。係。咁最快嘭一聲走咗咧就係老細。老細啊，講得嘛。嗰陣時我未有自己嘅律師樓嘅，我忍住唔講㗎啦嗰度。我都喺嗰度即係做工嘅嗰陣時，即係我都係入邊一個律師。咁佢咧就係我嘅徒弟，咁仲有老細嘅上邊。咁咧收到咁嘅電話，嗱你冇講清楚係咩咧？個電話我記得清楚，嗰班人話我哋拎住火水上嚟燒死你嘅。係啊。你嗰度冇講嘅。係啊。點解唔講啊？係啊，太刺激啊！我驚。佢哋話攞啲火水，攞住一桶火水上嚟要燒死我哋嘅。係啊。咁跟住所有人走清光啊嘛，係咪間律師樓？係，最快係老細，跟住老細嘅秘書，然之後老細嗰啲文員啊，其他啲人咧陸續都走晒啦。即係總之有律師嘅男仔走清光冇晒人啦，咁啊剩翻我哋幾個，咁後邊點啊？咁跟住咧，佢哋真係好快都上咗嚟㗎，咁我就好驚震驚啦，都驚驚地啦。阿秘書又好驚啊，你個秘書好驚啦。你啊有個房㗎嘛，玻璃啊對正大門口嘅，咁啊平時有啲簾咧就閂住咗嘅。突然間咧，你就叫出邊叫個秘書個名啊，唔該，幫我開晒啲簾佢。蕭太開晒啲簾佢。係啊，咁啊我喺側邊就 O 嘴啊，話咩事啊？開晒啲簾用乜嘢？殺到埋嚟，走都走唔切啦咁樣，咁啊你開啦，你喺裏邊咧有電腦㗎嗰陣時，仲喺度做嘢喎，喺度做嘢啊，唔知好似冇嘢發生過咁，好似做好輕鬆咁喎，哇！所有人走晒得你一個坐喺度，我又坐喺度，其實我內心好驚㗎啦，點解你咁輕鬆嘅咧？嗰班人真係走上嚟啦，又叮當啊，成一上嚟一個 lift，因為個 lift 門口個 lobby 唔係好大嘅啫，擠滿晒人嘅，咁啊阿蕭太啊嘛，開門啦咁啊，成班人湧入嚟咯，怒氣沖沖，因為我又喺呢門口嘅，其實拎住啲桶拎住入咗嚟㗎啦。係怒氣沖沖㗎，你就出聲啦，你出聲先添嘅。佢哋係咪咩律師樓啊？開始講嘢㗎啦，佢哋我記得。佢未講到一半又記得係，你已經出聲㗎啦就係。我行出嚟啦，係咪？行出嚟㗎啦，啱啦，你哋上得嚟正好。我唔記得咗，我確實講嘅嚇，跟住。咁嘅意思係正好啦，你哋上得嚟嗱。我都知你哋咩事㗎啦，你哋咧就係咧有欠款嘅問題啊嘛，俾間建築公司欠款。嗱，其實老實講，你哋都唔難保，我哋嘅律師費又等於找晒喎。
其實大家都可以坐低傾偈喎，係咪先？實情我哋都冇找到嘅，佢哋實情都係收唔到嘅，實情都係冇嘅，係。要你講實情，你就俾佢聽啦。實情都係冇嘅。即刻打動佢哋即刻咧，我見住佢哋個樣本來係好惡嘅，但係見到你一行出嚟，你仲要講嘢先咧，你仲係一個女士啊嘛。佢即刻個樣已經變咗，見住我望住佢哋噶嘛，即刻本來好惡嘅，點解你嚟嘅原來，咁啊認得你啦已經。我見到佢哋認得你，然之後你再講埋呢啲嘢之後咧，大家喂坐低傾啦，你都冇收錢，可能我哋都冇收錢咧，咁點解唔傾下偈咧？咁樣就傾偈啦。咁結果你就好似落咗街咁樣。係啊，落咗街。你為咩鎖？唔知派咩文件啊？另一單嘢㗎。嗱，我想問下點解你唔走咧？嗰陣時個個都走晒。嚇！你冇叫我走，我唔會走。我有咩事我都得。喂，咩都睇得啊嘛，都嗱咁樣，下一次如果有啲咁嘅嘢咧，你記得要走。而家我唔同以前啦，我老啦，即係如果真係有啲危急嘅事你就走啦。我寧願你咧就生還啫，我有咩事殿後，我唔想你出事。即係有咩事走為上着，你太過老實啦嚇，下次要走啦。咁好啦，咁啊跟住你就走咗啦，咁後邊嗰啲你我唔係走咗，我去派文件。你派票啊！我叫你去嘅，我應該係，因為我都唔知跟住會有單唔知咩嘢嘅，好緊急又去咗嘅叫我，跟住唔係見佢哋個樣好似平息咗少少啦，咁你就叫我，咁啊派嘢文件你都趕嘅咁啊，出咗就。好啦，咁你走咗之後發生咩事咧？走咗之後咧，問佢哋你食咗嘢未啊？佢話未啊，冇糧出冇飯食啊咁。我得啦，我哋叫啲茶點上嚟大家食啦。咁跟住咧就蕭太咧就買咗好多蛋撻，買咗啲飲嘢。咁我哋就大家一齊食嘢，咁喺度傾。咁呢單嘢可以點樣解決？可以點樣做？破欠基金我哋可以點樣申請？即係諗一啲解決方法。咁然後就講下我哋嘅立場，即係我哋點解係會即係做呢單 case 嘅時候，我哋接呢單 case 嘅時候唔係咁樣噶嘛。即係一啲嘅重組啊，啲乜嘢嘢。咁跟住後來嗰間公司唔可以再生存落去啦。咁啊解釋，即係同佢傾。咁結果咧，你咪上到嚟就見到食蛋撻啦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左手蛋撻，右手維他奶，咁好融洽咯。成堆都係人都係咁樣，齊都喺度做緊呢樣嘢。同埋你記唔記得佢哋跟住第二日都上嚟，第三日都上嚟，每一日都上嚟㗎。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去平息呢件事嘅，上咗嚟連續幾日嘅，連續嗰幾日我連續嗰幾日都係一樣買茶點俾佢哋食。咁啊，跟住佢哋都留低咗電話，好似去到第4、5日嘅時候就冇人嚟啦。咁我就打電話俾嗰個領頭人，我話點解你今日唔上嚟嘅？乜哥，點解你今日唔嚟嘅？佢話係我唔理啦，費事嘥時間啦，揾你都冇用噶啦，我哋自己解決啦咁樣。咁但係後來係做咗朋友嘅。係啊。咁仲有一單我諗你都唔記得㗎啦，記唔記得錦田嘅凌雲寺啊？凌雲寺記得。記得，你記唔記得我退休之前，我就剩翻呢單最後嘅案件係你做嘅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唔記得咩事啦，係嘛？我慢慢記緊，突然間問。好啦，嗰陣時咧喺八鄉咧就錦田嗰度有間凌雲寺啦，佢係香港其中一間最古老嘅寺院之一，明朝嘅時候已經喺度㗎啦。係。咁咧就嗰度就係一個比丘尼嘅道場嚟嘅，即係啲女嘅出家人嘅道場嚟嘅。咁我一路都喺咁多年嚟咧，即係幾十年嚟都好多奇遇啦，即係同佢哋都好多即係好多結緣嘅。咁啊，劉師傅過身嘅時候咧，我好落寞嘅時候，都係因為佢哋嗰個女主持咧收留咗我喺嗰度住一段時間嘅，你記得啊？好年紀好大嘅嚇。好大嗰個走咗啦，嗰個係佳師傅，釋慧佳師傅。咁佢嗰陣時我識得就係識阿釋慧佳師傅，好錫我嘅。咁後來咧到咗釋慧佳師傅圓寂咗之後咧，就係而家呢個顯帝師就接咗佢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咁嗰陣時呢單案件發生之前咧，我已經係受咗好大恩惠㗎啦，因為即係佢收留咗我喺我最困難嘅時候。係。咁好啦，咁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咧，原來咧呢個寺院咧一到咗凌晨4、5點鐘嘅時候，就會有啲怪事發生嘅，因為佢個寺院好大嘅。咁啊後山咧就有而家做咗18羅漢殿啦，佢哋整好多啲像喺嗰度。但係嗰陣時嗰後山係空嘅。一到4、5點鐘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咧有啲孝子賢孫咧就會抬住副棺材咧，就去呢個寺院嘅後山嗰度挖一個窿，就葬咗個先人落去。咁跟住咧，到咗佢哋第日上到山嘅時候，就見到嗰度多咗個墓碑啦。記唔記得呢件事啊？慢慢係咪開始記得啦？係啊，好似要走去處理呢啲墓地嘅嘢添啊，要夜晚就走去。咁好啦，呢啲嘅咁佢哋一班嘅女嘅出家人又冇咩勢力嘅，咩都冇嘅。咁總之就係呢啲嘅墳咧係越嚟越多，越嚟越多。總之過一陣間咧就會多咗個墳，過一陣間就會多個墳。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嘅死人嘅屍體葬咗落去嘅。係咁呢啲係全部都係非法落葬嘅噃。因為咧佢呢一個寺院後山嘅地咧並唔係葬地嚟嘅。咁而呢啲原居民咧，佢哋有原居民嘅葬地嘅。
即係佢哋嘅葬地就係一個劃分咗，政府劃咗一啲地俾佢，就係呢一個村嘅人，佢哋葬喺呢度。咁佢哋需要村長簽名，然後村長簽咗名之後，證實咗呢個死者係原居民，然後咧就同政府係咪民政處一啲部門咧，就去引證個身份。係啊，有個正確嘅程序㗎嘛，應該唔係亂咁掘個地可以咁樣葬㗎嘛。佢哋偏偏喺後邊係咁做好多呢啲嘢，唔知邊度嚟嘅嗰堆人。就係啦，咁好啦，咁就完全都係非法啦。咁但係呢件事咧，去到政府嗰度去求助，政府係唔理嘅噃。即係話呢啲非法落葬，因為老實講，其實佢唔夠膽搞嗰啲先人啊，政府。佢唔夠膽搞啲村民，因為嗰度有啲係好惡㗎，嗰班人有班好惡嘅人咧，即係咁樣講，係一班叫做土豪啦，咁樣講，係即係一班唔簡單，一班係有勢力嘅人士嚟，一班有勢力嘅鄉紳咁樣講啦。咁而且係已經好多啦。咁要去掘翻人哋出嚟呢一個嘅舉動咧，政府唔敢做，因為牽涉太大啦。人哋個爸爸媽媽撞咗落去，啱啱撞落去，你叫佢掘出嚟，咁咪真係要出事啦嘛，肯定要大規模嘅反抗。咁呢個政府係完全係唔理嘅，係完全唔受理。咁呢尼斯又好愁啦，因為老實講，如果你係真係殺咗人，你又咁掘個窿整落去篤個墳落去，你都得嘅喎，理論上，係嘛？你邊個可以管你？點解要去政府度申請？你知唔知而家我哋譬如火葬又好、土葬又好咧？政府人員係要嚟對一對啲嘢，先至俾你送入個爐嗰度嘅，唔係話到時我換咗，我明明殺咗呢個，我換第二個，冇得咁容易。佢有人嚟 check 一 check，咁當然即係咪 check 得好仔細，我就唔講啦。但係都會嚟 check 一 check，你先至可以入去個爐，你先可以落去個地嘅。好啦，咁呢啲程序上點解會出咁多錯？你明知呢個地方係私人後院嚟嘅，即係等於你屋企個花園，我懟條死屍落嚟，係嘛？咁政府好多疏忽嘅呢個地方。好啦，卒之咧就政府唔嚟啦，走去揾佢哋傾啦，梗係傾唔掂啦。呢次又係嚟話放火啦，又係攞火水上嚟燒你個寺院啦。你夠膽掘咧，我嚟燒你個寺院。係。記唔記得呢件事啊？記得啦，係嘛？記得啦，係啊，因為好惡㗎嗰班人係其實好惡㗎，因為佢哋覺得你會影響佢先人啊嘛。呢樣嘢全部嘢都假嘅，最緊要係呢樣嘢啊嘛，大家都投鼠忌器，我記得係。咁嗰陣時係梁耀忠議員咧，嗱而家呢啲片段我唔知道你仲會唔會喺個即係新聞嗰度睇到啦。咁嗰陣時梁耀忠咧就走出嚟啦，即係幫我哋啦，亦都係即係去啲政府部門嗰度試下諗辦法啦。但係最撈尾都係冇得解決嘅，冇得解決之後咧就係由你嗰陣時我間律師樓最後一單案件，嗰陣時你同我一齊，我就可能我退休啦，我間律師樓就送咗俾阿Martin去繼續做嘅。但係嗰陣時我退休之前最後一單嚟嘅。咁就你接咗呢單案，結果咧咁就去法院啦。哇！真係啲人多到不得了，啲被告人係好大棚人啊，幾十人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啊。幾十個被告人，全部都係佢哋葬咗啲先人喺嗰度。咁就跟住落嚟咧，就梗係非常之惡啦。個原因就係話佢哋要由呢個咁遠嘅錦田坐車出去高等法院嗰度。係嘛？記唔記得啊？你記得幾多啊？你講嚟聽下。你仲記得幾多啊？我記得就係有班好惡嘅人。因為啲先人，我哋點搞都搞佢唔到嘅，政府搞唔到。我後尾唔記得點樣搞掂咗，但係冇人搞得到佢哋嘅，全部都有先人出嚟玩，即係我嚟講呢個藉口嘅就係。嗱，點樣搞掂嘅咧？就係因為好遠啦，咁因為個路程好遠啦，佢哋要喺元朗嗰度出嚟，每一次應訊好多中間啲應訊嘅程序㗎嘛，有啲人又唔收票啊，有啲人又揾唔到啊，但係你每次都要嚟，咁整下咧，嚟法庭應訊嘅人係越嚟越少嘅。咁但係唔代表呢件事解決到。咁後來係點樣解決嘅咧？就係我去傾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約咗佢哋咧，就喺佢哋鄉事委員會度見面嘅。咁呢個事咧，你點樣解決？一定係有法，亦都有理，亦都有情嘅。咁原因就係人哋真係啱啱撞咗落去，個屍都未化晒，你一定要去掘。就算嗱，因為嗰陣時亦都你嗰陣時都做得好嘅。我哋喺法庭嗰度已經係逼到佢埋身㗎啦，因為呢個係完全唔合法㗎嘛，所以法院我哋會攞到嗰個命令，係要法院嗰度我記得嘅，但係鄉事委員會我好似冇去嗰日。係你冇去，我解釋俾你聽點解。咁你記得法院嗰陣時，我哋已經係攞到好多，即係越嚟越靠近贏㗎啦。係啊。咁好啦，到你開始越嚟越靠近贏嘅時候咧，你呢個時候你就要即係要諗平衡啦。你係咪想個寺院同啲鄉紳有咁大嘅仇怨？你唔想嘅，係嘛？最好調解到啦。冇錯啦，即係你法律上你行得通，但係你寺院係要有慈悲之心，同埋你同佢哋咁樣做仇人有咩意思咧？係嘛？你亦都會令到好痛苦，因為佢啱啱撞落去，佢啱又好，錯又好，佢啱啱撞落去，嗰個屍體係半即係叫做咩？半腐爛、半溶解、半不溶解嘅情況，你咁樣叫佢掘出嚟。好啦，咁於是就我就同埋寺院嘅代表啦，咁就見呢班嘅村民。係點樣達成咗嘅？就係話咧，俾你一個時間7年，
因為政府都係7年起骨㗎嘛。我哋就算法院攞到命令都好，我哋都唔去執行，等你有時間。咁然後咧，基本上喺呢個處理過程中咧，我同埋佢哋係做晒朋友嘅，即係同班村民係做晒朋友，到今時今日都係朋友。哦，到今時今日都咁好。哦 ，OK，因為我冇去嗰個鄉事委員會嗰橛，我冇去添啊。我係咁做文件啊，法庭嗰橛嘅，我記得嘅嗰橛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所以呢啲嘅案件咧，你要睇咧法理情一定要兼備。你喺個法律上，你一定贏到人嘅。係咪？你一路係咁打，佢哋又會喺元朗度走出嚟，整下嗰啲人都冇心機打啦，會輸嘅。係咪？亦都要好多錢。你係免費幫我做嘅嗰陣時，我哋冇收錢做，即係欠人哋一個恩德，所以我哋係冇收錢嘅呢單。而且最重要，我都同佢哋講話，呢個係我就嚟要退休啦，我再過2個月我退休啦。退咗休即係呢單嘢係冇人會管理㗎啦，我間律師樓亦都完結啦。Martin 做唔做唔知，你去俾另外一個真係同你講100%黑同白嘅法律嘅人咧，人哋唔會同你傾㗎啦，因為贏咗你就要你掘㗎啦，係咪咁啊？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嗰啲拎住火水啊、好仇怨啊，到最撈尾係全部都化解為和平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係，好緊要啊！如果你夾硬過去走打交嘅會。同埋你以後你個紙都要喺嗰度繼續㗎嘛，係咪？會搞你嘅，可能好多事出現咯嚇。你多個朋友好過多個敵人，同埋呢啲嘢，即係佢以後都唔會再係咁樣啦。咁依家7年後佢哋離開咗咯喎。梗係啦，咁已經好多年啦，講緊而家都幾廿年前啦，冇真我都唔記得幾多年啦，我都。哇！10幾年前㗎啦呢啲。最少啦，可能20都唔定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你又講啦，你話你嚟攞律師樓度見工嘅時候，我俾咗一張咩你填下？係啊，有張考試卷1版嘅啫，寫封信嘅。我記得係咁㗎，成日咧我就係嗰啲一睇嘅時候咧係正常人係唔明佢寫乜嘅應該，因為啲時序係調轉咗嘅。咁咧就我睇咗嗰張紙咧，我首先第一件事係 mark 翻啲 number， 呢個係1啊，嗰個2，嗰個3咁喎。覺得好得意啦！首先我嗰時我唔知係你嚟嘅，我淨係覺得呢間律師樓真係有創意啦，哇！一定要做啦咁樣覺得。咁啊，即係其他我見過其他嗰啲啊，爭好遠啊，唉，梗係咁啊，完全唔係嗰回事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好啱我。如果請我就好啦，嗰時我已經覺得。未知係你嘅嗰時都。咁咧就講整完啦，30分鐘又有個秘書啦嚇走入嚟，咁啊張台壓啦，我記得嗰陣時，我即刻就做完啦，30分鐘準時要交貨，咁啊交咗啦，都唔使10秒啫，叫佢入嚟咁喂入去先咁樣入咗去啦，咁啊見到就係你啦，我先知道原來係翁律師咁樣啊，你第一句劈頭嘅即係話得啦，請我你啦，我話請咗我啦，係啊，聽日可唔可以翻工啊？聽日去翻工我唔得喎，我去日本我記得係，我有幾日好似4日3夜去日本喎，唔好意思。咁個禮拜幾翻啦？好似唔知禮拜3定禮拜4翻嘅。咁啊，好似禮拜4啦。咁你禮拜5好翻工啦。禮拜5翻工唔啱，唔係啱。禮拜1我冇駁仔喎，好，禮拜5翻工。跟住我話咁點啊？我冇問嘢㗎。然之後咧，好，禮拜5我翻工。嗱，記得咧，我哋呢行咧翻工咧，記住着 formal dressing 啊，即係着件西裝翻嚟。係啊，你講啊，記住着翻呢啲啊，嗱，有件披啊、恤衫啊嗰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嗰招見啊，你又咁咯。嗱，嗰張卷係乜嘢咧？我記得嘅，張卷咧係咁樣嘅，就係話咧有一個公司嚟揾你，公司咧就係你嘅客戶，就話俾你聽，有人開咗一張空頭支票，冇錢嘅，銀行入唔到嘅。咁咧就俾啲時間性你要去全部整好晒啲時間，你要全部清楚乜嘢時間入嗰張票，乜嘢時間俾嗰張票你，乜嘢時間你係要點樣做，俾晒啲時間嘅。咁當然啲時間可能就會有一啲要你思考嘅地方啦。咁但係一張空頭支票嘅案件。咁好啦，空頭支票嘅案件咧有一個好緊要嘅法律規定嘅，就係話咧你唔可以即刻就去法院度告佢嘅。你必須要寫一封信俾佢，俾佢一個最後通牒嘅。咁所以你呢一個咧，你係唯一一個答得到嘅。係啊，我記得啊，仲有呢句啊。嗱，我已經演咗40幾個人啦，你係第一個寫咗呢封信。喺你之前咧，我都有請過1-2個嘅叫見習律師嘅。咁但係即係其實其中有一個咧女仔嚟嘅，就係冇用啲考試卷嘅，就係咁就請咗啦，覺得人唔錯。咁但係到最撈尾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現咧，原來我哋行頭咧好多人咧都唔識得寫信嘅。寫信係好難教嘅。因為你要寫咩先咩後，法理係點樣，寫信係最難嘅。咁你如果唔識寫信，你連基礎都冇，基本嘅嘢都冇咧，即係因為以前咧喺你嗰個時代都係嘅，我個時代更加。我哋考律師牌咧係唔會真係叫你實習咁樣去做一份嘢出嚟嘅，
嗱，你考嗰陣時，我相信都唔會叫你整一張狀紙出嚟噶嘛。PCLL 都有嘅，但係唔係全張咯，某橛咁咯。係啦，嗱，而家其實講真，英國嗰啲或者係其他外國嗰啲 training 咧，或者係即係後期嗰啲咧，係真係要你實戰嘅，要你真係寫到信出嚟，要你可以入到啲做到啲狀紙，要你多啲嘢嘅。咁但係嗰個時候咧就冇咁嚴格，咁所以好多人寫信好有問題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就俾你呢一個係一個空頭支票。所以咧空頭支票嘅法律好緊要啊，要點樣你先可以去告人？告人之前你要做啲乜嘢？咁呢個就係嗰陣時嘅。係，因為我寫到咯。係你寫到，咁我有冇鬧你啊？由頭到尾咁多年。冇喎，真係啊，真係㗎，我講㗎冇㗎。但係咧，我會好緊張㗎，因為你會好認真講一樣嘢，我知道要好認真聽啦。完全唔係鬧嘅方，冇鬧過。即係我又唔係好明點解啲人咧就個話覺得你好驚我喎，見到我。咁唔係，因為咧，當你咁好彩，講真㗎，即係見到有一個我見到做嘢啊各方面啊，我真係佩服啊嘛嚇，真係學到好多嘢啊嘛嘅時候咧，你自己就會醒水㗎啦，係你就唔會話做咩咧，咁你就知道呢個人講嘅嘢咧，做嘅嘢咧，嗰個做手啊、諗嘢啊、對人嘅方式啊。你係知道有好多嘢學嘅時候咧，你就係會緊張咯。其實係可能咁。我仲記得你兩樣嘢，第一個就係我第一次帶你去監獄探監，你見完之後你個樣，之後我哋撞車係咪？係啊，記得係啊。撞到一車。係啊，赤柱門口啊，係啊。係啦。第二個咧就係你第一日翻工，我叫咗你去做呢個法律訟費評估。嗰係你第一日翻工啊 ，Martin。係勁嘢嚟嘅。好啦，我講俾你聽，第一日翻工咩都唔知啦，入到嚟，咁我就同佢講啦，我話嗱，又係嗰間建築公司。係啊，勁嘢嚟嘅呢單訟費評估，勁嘢嚟嘅。好啦，咁咧就因為訟費評估係乜嘢咧？就係話咧你個客如果係輸咗個官司啦，咁佢就要賠俾對方一個律師費。咁呢個律師費一般咧就賠70%嘅啫。咁對家咧就會話俾你，就會嚟同你要錢啦。咁就話俾你聽啦，10萬蚊咁樣啦。咁好啦，你見到張單，你會話張單太貴啦，唔值10萬蚊，你想講低噶嘛？你想幫你客人講平啲。好啦，咁你點樣知道嗰樣嘢貴定平咧？係一個中介嘅評估嘅方法嘅。咁有一種咧就叫做 law cost draftman。係。有一種人係專門係好識得去評估呢啲咁樣嘅，即係法律訴訟嘅嗰啲費用嘅。中文叫咩啊？叫訟費評定專家，一個叫做喺法庭認可嘅專業資格身份嘅人嚟㗎。有牌嘅嗰啲。有牌㗎。係即係有牌嘅。我都識得。可以上庭㗎佢哋。係當然可以上庭啦。即係但係佢哋就上庭就講呢個訟費嘅爭拗啦。咁我都認識有啲叻嘅，都做咗律師嘅到最後尾。有識得一個叫 Jackson，我記得佢都係做咗律師嘅。咁好啦，咁佢哋呢班嘅訟費專家咧，就係專門就上法庭咧，就拗啲單咧，究竟應該值幾多錢嘅？咁一定係用佢哋嗰個評估個準則係比較公正嘅。咁但係唔一定要評估專家去嘅，律師都得。律師見習律師都可以，你可以揾大律師去評。咁但係一般人咧就會揾佢哋去做，唔會揾律師去做啦。你嗰日係第一日翻工，咁我哋個客就話因為評估專家好貴下嘅，嚇咁咧就你係新仔。咁啊，不如就你去啦咁樣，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得，我唔知係因為咁樣，總之揾咗我去，就上庭嘅係，同埋咧，其實係原來佢係即係有啲聆訊咧，係要你做咗幾耐見習先可以上嘅。呢一隻咧就可以你都上得嘅係，但係個對手啊犀利啊！呢隻啲對手全部都 partner 啊、大律師樓嗰啲律師嚟㗎係。評估完佢總之係對晒啲大炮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做得好仔細，因為咧嗱點樣計嘅咧？你譬如一頁紙嘅信咁樣，對家過嚟就話我用咗1個鐘頭寫呢封信，係。但係 Martin 或者個評估員可以評估，其實呢封信咁短，15分鐘就已經寫完啦，冇可能1個鐘頭嘅。咁你就將佢咧就扣啦，就話呢個信係15分鐘嘅啫。然後譬如佢話講電話講咗幾耐嚇，咁你就睇下佢講啲乜嘢，你又會總之你樣樣嘢都去啄佢。咁但係一般嚟講咧，就呢啲評估員啊或者乜嘢咧，佢都唔會話，即係都係叫做我唔知點樣講咧，我又唔可以話佢哋。唔係，佢有一個經驗啊，你可以話佢做得耐，佢咪會大概稱一稱大概咁啦，即係大概幾多節咧，咪同對方傾咯，已經係。係啦，同埋因為評估員同評估員之間咧，佢哋個圈子都唔係大噶嘛，好多時候即係大家好容易就會得到個共識啦。得啦，下晝一齊飲杯咖啡，得啦，呢單係我哋咁樣解決啦，即係佢哋有佢哋解決嘅。即係佢哋解決嘅一種嘅叫做文化嘅。
咁但係你突然間派咗呢個人去，佢好完全冇呢認真，個文化，完全冇文化，完全唔識人，完全未飲過咖啡。入到去之後，佢就將嗰張單入邊咧就幾百個項目咧，全部咧佢亦都好認真，全部同人哋扣到剝晒皮，剝晒皮。連封信寫咩內容我都講埋。譬如呢啲內容，嗱阿官你睇下，好簡單啫嘛，唔好睇佢得2版紙啊。其實講嚟講去都係嗰幾幅屁嚟㗎咋，我連內容都講埋啊。同埋佢仲話呢封信同前面嗰封信其實一模一樣，佢揼前面嗰封信嚟抄呢封信，係類所以似咁係啊。哇！真係咧剝皮拆骨，結果咧嗰張單咧10幾萬嗰張單，唔知邊度搞到剩2萬蚊咁上下。跟住對家嗰個大律師行嗰個人真係想稱住你嚟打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啊。佢嬲到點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你翻嚟話俾我聽。律師樓嘅 partner 嚟㗎，鬼佬嚟㗎嗰個仲要。嬲到你點啊？好嬲嘛！你話。佢咪同乜聲咁 lift 咯？所以你可能佢都唔明點解要揾佢自己上去。佢都係冇，佢都冇揾到評估員。係啊，佢冇自己上喎。佢都係自己上。即係我就咁樣，好似啱啱做冇耐啦，佢應該做咗30年嗰啲樣㗎啦，嘅鬼佬 partner 嚟㗎，唔知點解佢自己上嚟喎？唔係佢可能諗住對評估員啊，佢都冇諗到我哋自己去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用評估員你要俾錢個評估員㗎嘛，你律師樓自己做翻慳㗎嘛。可能係。係嘛？就咁樣。可能佢用呢個文化搞掂嘅，冇諗住。同埋佢咧係自己間律師樓收呢個錢㗎嘛，佢好緊張㗎嘛，係嘛？我哋係我哋個客俾錢啊嘛，我哋應該冇咁緊張啊嘛，但係我哋又好緊張啊嘛咁樣。咁個就係你第一日翻工，我記得。係啊。係嘛？咁好啦，咁啊第一次帶佢去赤柱，咁嗰陣時即係呢個都唔係咩秘密啦。咁啊我哋去見阿葉繼歡，我帶你去。咁跟住你咧就同佢握手。握完之後你翻到嚟之後咩樣啊？你一落咗車之後你就咁樣啦。做咩你？做咩你？我隻手啊！你隻手做咩啊？我同佢握咗手，咁點啊？佢殺咗人啦！咁啊，你記唔記得呢單嘢啊？我話佢冇殺過人啊，Martin。佢冇殺過人。比較緊張係。即係我話你唔好睇埋啲報紙相信埋晒啲嘢啦。佢冇殺過人。係。佢個人嘅心地係好好嘅，即係雖然佢係一個即係你又叫悍匪又好乜都好，但係佢從來冇殺過人嘅。所以咧，你隻手唔使咁驚。後尾知道啦。後尾知道啊？開頭唔知啊嘛。咁嗰陣時，我仲記得我哋係個女嘅司機嚟嘅，佢就喺後面驚到等就你隻手啊，我隻手啊咁。嗰個司機人唔知有冇偷聽我哋講嘢，結果就唔知點一撞就撞喺前面，成架七人 van 反晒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啊，個玻璃碎過晒㗎，幾係嘢㗎嗰下。我哋逃生出嚟，好彩冇事，大家都。咁樣你條友喺度製造恐慌咯，所以就話你又幾得意啦。咁跟住後來咧，就真係咧，我哋就開始慢慢就越嚟越多案件啦。因為我嗰陣時專門比較多接觸嘅咧，都係一啲青少年嘅即係犯咗案嘅人啦，好多都係接觸到謀殺啊嗰啲。咁你跟住握手就冇嘢啦。冇嘢啦，慣咗啦後尾。同埋就係咁樣咯，咁樣所以我呢啲係我記得嘅一啲嘅小趣味啦。咁嗱，即係我都同你講啊，你咧就自己有自己嘅台啦，係咪有危險人物啦，有自己嘅公司啦咁。你要知道咧，我哋呢個行頭咧，你都係因為我已經退休，我冇咩競爭性嘅，我唔會話因為我好紅，我去搶咗其他啲律師嘅生意。你見到其實而家個個都係即係掙扎緊嘅。我哋而家香港呢個上市又少咗啦。係咪？即係好多嗰啲商業嘅嘢少咗啦，嗰啲既然跨國律師樓都真係冇咗嘅喺香港。咁所以其實律師嘅行頭，以前好多人入行，而家好多人咧報咗入去都唔讀。咁所以你有個競爭性，咁我就冇乜大害啦，即係我又唔會同人爭生意嘅。但係你要知道，好多人會好妒忌，同埋咧你又要慳翻一啲時間去做翻自己正經嘢，可以去，但係唔可以太多。係咪？即係我唔想人哋害你同埋妒忌你啊！你知道其實好多人都好壞嘅。我哋其實即係點講都係要為咗自己要保護自己咯，係嘛？我知道大家都好中意，你一見到楊律師出嚟就好開心，係嘛？知道我減少呢啲去其他嘅嗰啲。係啊，因為嗱，仲有順得哥情失嫂意，即係嗱，我出嚟做醜人啊！即係如果你去做得呢一個，人哋第二個叫你唔去，咁人哋又會唔高興。所以你一律都唔好再去咁多啦。咁如果你話係新聞紙嚟揾你去報導一個事，呢個嘢你要俾一啲法律觀點評論，呢個我諗有限度可以。但係如果係好大規模嘅，因為見過咁多嘅律師，好多真係好高調嘅，真係差唔多半個明星咁樣，到最撈尾，除非你去從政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你必招人妒㗎。嚇！咁我哋咧就呢個少少嘅傾談咧就講完咗之後，我哋都要翻案件啦嚇。好啦，咁我都唔換件衫啦，我一陣間就講埋個案件啦。如果細細啊，中意我哋 channel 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。